喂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咁如果你睇到上一條片嘅話呢，咁同大家講咗個 DX04Z 嘅車仔嘅係咪？咁呢，就如果你有睇 Facebook 呢，你會知道其實我病咗嘅。咁所以呢，容許我陣間呢，可能講下我會走音啦，或者係咁咳啦。咁所以我唔知嘅。話都冇咁快講完一陣，我已經停咗條片，我已經咳咗啦。咁呢，就呢個 DX 系列嘅呢一個嘅門窗呢，咁啊等咗好耐啦，係咪？等咗好耐，我終於都拎咗翻嚟啦。咁呢，就廢話唔講啊，即刻拎咗佢出嚟先。咁呢，其實就好細把啫。咁啊，有啲咩可以顯示到佢有幾大呢？一個魔進咁上下啦，一個魔進即係等於一部電話咁大啦，一部 Note 電話咁大啦。咁呢，就多唔多嘢玩呢？其實就仲悶過百劍嘅。點解呢？咁啊，未講佢之前呢，使唔使好快咁重溫一下百劍啊？百劍呢，都叫做仲有少少嘢玩嘅，即係都係悶噶啦，但係悶得嚟呢，就好少少嘅。把劍咁你呢度有得擰啦，係咪？咁啊呢度頭先有燈啦，係咪？咁啊一樣呢度有個掣撳啦，跟住呢度擺車啦。咁呢個係把劍有得玩嘅嘢啦。咁啊，但係呢，把槍呢，佢可以玩得到嘅嘢呢，嚟啦，開機先啦。咁我開機喺呢度啦，呢個位啦。咁呢，我已經唔需要俾佢個樣俾大家睇㗎啦，前面，因為呢，其實係冇燈出嘅，呢個可以再嚟多次。其實係冇燈㗎，但係你見到佢好似好反光咁呢，其實係因為佢裏邊做咗一啲嘅切割面，咁所以呢，望落去呢就好似反光咁樣嘅啫。我知我講嘢把聲好難聽啊，但係我冇理由等我好快先拍㗎，咁樣又要等下個禮拜㗎啦。咁呢，就佢有咩玩呢？首先呢，你而家開咗機啦，咁跟住你撳掣呢，就會有5塊子彈啦。咁樣就已經冇晒㗎啦。咁呢，就要睇咗戲呢，就應該知啦，要開門，跟住就會 charge 啦，係咪？開門閂返佢就會 charge 啦。咁開門呢，其實你可以就咁拉開佢嘅，咁但係睇返後邊個設計啊，呢個位。咁呢，因為佢呢個位呢，即係道門呢，就同呢個位呢係扣住嘅。咁呢，你可以直接咁樣拉開佢嘅，咁但係呢一度個勾呢，就會好快俾你玩殘㗎啦。咁呢，可以點整呢？咁頭先就係 charge 咗啦，其實呢，就真係好似開車門咁嘅，要拉呢個扶手向上，要拉佢向上。咁你拉佢向上，後邊個的就會向下，咁你就可以好順暢咁拉到佢出嚟㗎啦。因為你見到呢度啦，如果我拉上拉下，你見到佢喐緊啦，係咪？咁呢，佢 charge 嗰個掣呢，其實喺邊呢？即係佢其實係頂到個掣嘅啫，就喺呢度啦，圓形呢一粒。咁其實呢，把槍玩得到嘅嘢呢，就係咁多嘅啫。咁我哋講下入邊啊，入邊呢，好難睇添。
點算呢？唉，總之呢度有粒橙色掣，同把劍一樣，都係前面有粒掣，跟住一頂住佢就會出必殺噶啦。咁咧，同把劍對比下啲聲啊！咁啊，陣間我會再整嗰個啦。咁啊，整一把劍先啦。咁啊，再整過呢個。咁咧，片我睇唔到啦，咁啊冇理由我走開㗎，係咪？咁呢度咧其實就有個反光位嘅，你見到隻手指嘅顏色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即係好似塊鏡咁啦。咁咧，佢嘅 charge 咧，唔知大家有冇覺得好似呢一個啊？係咪好似花市電話？咁咧，把槍咧，其實就係咁嘅啫。咁我拎走佢先啊。咁咧，買把槍咧，有好多人都係為咗佢嘅啫，係咪？咁咧，我終於都拎到呢一架車返嚟啦。咁我拎到呢一架車返嚟咧，咁啊拍完呢條片之後，就仲有多一條片會拍得到噶啦。咁咧就係嗰條片就係我咪之前拍上一條片講 DX04嘅時候，我咪話個車轆咪係可以分得到佢係邊個系列嘅。咁咧係啦，呢架咧係六條坑，所以咧佢係屬於 Technic 嘅。咁咧拎翻條帶出嚟先啊！咁咧就變身啦。咁啊，攞翻架踢變身嘅出嚟先。
可以用翻靚啲先啦。咁我拎翻把槍出嚟啊！咁咧，而家塞咗個車入去咧，咁啊要撳住橙色呢粒掣啦，咁啊車彈翻出嚟。咁啊，我試下轉另外一架車啊。咁咧真係插落把槍度啦。咁咧，其實把槍嘅原理咧，同把劍咧就好似嘅啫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問我立場，在於我會選擇把劍多啲，因為把劍有燈，同埋玩嘅嘢多過把槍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在於我立場嚟講嘅話咧，我會覺得把劍係好過把槍嘅。咁咧，我已經冇氣啦。咁咧，今次嘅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咧，下一次咧就會講唔同系列嘅車啦。咁啊，片尾咧俾大家睇下架車先。咁咧，呢個咧係可以騰出嚟嘅。咁咧，今次咧就係咁啦，咁就下次見啦，拜拜。